位好，我叫吳曉婷，係六環彩頻道全國後援會駐北京分會嘅會長。好多謝六環彩頻道一直以嚟為大家提供賽馬心水。我而家身處於萬里長城，所謂萬里長城永不倒，千里黃河水滔滔。喺呢個秀麗嘅江山，自然要俾翻一隻同呢度嘅環境好夾，而且有餐市嘅馬俾大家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同長城有少少關係嘅第8場5號中華英雄。今次係雙禧組合，中華英雄上次久休復出，有接近表現，當時亦都係有希威心策騎，相信今場會更佳表現。另外提供多隻冷門俾大家就係第7場2號競馬一心。我嘅心水就係咁多，而家交翻俾直播室嘅主播 Tiffany 睇佢。大家好，唔該晒我哋北京後援會嘅會長吳曉婷啊。咁隨住科技嘅進步啦，我哋呢個 AI 賽馬頻道啦都要有啲新元素。大家睇到呢啲視頻係咪覺得好流暢、好自然呢？都要多謝我哋 boss 嘅精心策劃，令到我哋呢啲靚女主持人可以輪流出鏡。以後鬼妹仔六環彩就唔使咁辛苦啦。講咗咁耐，仲未自我介紹，我係主播 Tiffany。我主播 Tiffany 提供嘅貼士絕對係有分頭有餐市，就好似今晚快活谷嘅夜賽，我會提議大家博方仔嘅練馬師王賠率由開飛嘅8倍落到嚟而家嘅6.5倍，咁顯然對佢今日嘅參戰馬有信心啦。而我本人睇好方仔嘅第3場10號銀進，跑長途2200米，更有利佢後追嘅跑法。相信今晚方仔嘅馬匹可以連場搏殺。以上係我哋頻道對今晚賽事嘅心水，希望大家好運贏到笑。